監嗰啲5節參加廣東旅遊旅日一夜深圳灣出發，前往中山。上車啫，送1支水。沿途經深中通道前往中山，望見美麗嘅風景。下一個站就去食個午餐，位於麗港酒樓食個魚羹。個魚羹呢就上嚟呢，就真係食得津有味，啖好好味，好鮮味。跟住仲有鯪魚肉，鯪魚肉呢就炸得好好味。跟住苦瓜呢就有咗家鄉感覺，好似屋企嘅一樣，食得咁好。跟住仲有肉餅同埋牛肉球呢啲普通食物。今餐嘅午餐嘅價值呢係評為100分。牛肉球點咗啲雞汁更加好味，端午節就更加提供總一隻。下一個站要去菊花酒廠，菊花酒廠呢就係小欖園嘅菊花嘅酒類出品之一。我喺呢一度就飲咗菊花酒，飲完之後呢就令到好津有味又好飲。跟住仲有菊花醋，菊花醋呢就令到身體機能有所提升。飲咗一杯之後，就成個人呢就精神爽利。食完飯飲完酒就嚟到古廟度散心。入到古廟就當然去拜神祈福。最重要嘅係廟宇範圍以內，就唔可以對住個佛像影相，只能夠喺個大花園嘅附近度行下散心，行下又散心，咁樣就過咗大半日了。最重要嘅係入到去廟宇嘅時候，就要好似相中嘅小姐咁樣，一定要實心上香，好悶地等得嘅時候，就可以嚟到附近嘅水池度睇魚，悠哉咁就游過一日啦。睇完個古廟遊覽之後，咁就翻去今晚入住嘅酒店，叫做大上酒店。大上酒店係中山最近新開嘅酒店，評分為4級酒店。基本上嘅酒店呢，就係同服務式住宅加埋俾客人嘅酒店2合為一。今次就編導房間係7樓，7樓嘅房間呢嘅設計係咁樣嘅，但就開箱片段再睇下先。開箱片段嘅廁所呢就比較寬闊又闊大，最重要嘅係佢有企缸，留喺個商場附近呢就一個叫做大洋佛。大洋佛呢就下面買咗杯珍珠奶茶去飲。跟住就聽埋演唱會，同時仲可以食埋你今晚嘅晚餐，8餸1湯，白飯任裝，飲品任飲。出到咁上下嘅時候，會有人俾個利是，俾個歌手作為回禮同埋打賞，開心咁樣過咗一日，返去酒店休息了。第二早上嚟到食自助早餐，食早餐嘅款式就唔需要多提，特別留意嘅係自助早餐嘅時間呢，就通常都係6半到9半，食嘅食物款式都係普通，冇乜特別，主要都係煎蛋、番薯同埋粥為主，唔好期望太高。今日食嘅早餐就係咁樣，食到2碟就已經夠曬飽。夠曬飽之後呢，就喺附近超市度買嘢食返香港。跟住就嚟到汽車博物館，裡面呢，除咗展示車輛之外，仲有一個叫做俾小朋友玩嘅揸賽車嘅地方，就好似賽車隧道咁樣，玩得幾開心。跟住仲有歷代嘅
總理呢都係坐呢架專車嘅。睇完之後呢，就最後都係食翻個午餐時間，白菜一湯食得好好味，其中最前面就係食期燒鴿，燒鴿燒得好好味，加啲津鹽同埋醋食落去呢就特別爽口，又脆卜卜，好好味，下次要試。最後一站去咀香園。去完咀香園咧，就除咗去市政杏仁餅之外，仲喺入邊食個葡撻，歎翻杯茶，歎翻杯咀香園嘅雪條，咁就完美嘅下午行程。最後嚟到呢度買手信，翻香港有澳門咀香園有句咀香園買手信，咁就高高興興翻去香港啦。最後我哋架車翻返去深圳灣口岸，解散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